呢個宇宙常數模型同數據上面咧有啲張力，咁個張力未去到一個話我哋需要去摒棄呢一個嘅宇宙常數模型嘅嚇。最主流嘅模型比較多就都係話暗能量會隨時間改變啦。咁隨時間改變咧，即係你會多咗啲物理噶咯。因為你如果係本身係常數嘅話咧，咁你就要解釋佢。咁你話宇宙係咁咯，咁你理論上係可以咁講嘅。咁但係如果你話佢會變化嘅話咧，任何變化咧，你喺科學上面咧係需要揾啲解釋嘅。即係如果我哋相信呢個暗能量會改變嘅話咧，咁喺度減弱緊。咁所以減弱緊就你要揾一啲機制，令到暗能量係會減弱。咁個問題嚟啦，我哋都唔知暗能量係乜，所以你話揾個物理去解釋佢點解會即係減弱咗咧，其實好困難，因為我都唔知佢係乜，我連入手位我都冇啊。未來呢個係未來，係操控 AI 定 AI 操控你嘅未來？你準備好面對呢個前所未有嘅新世界未？學識可以係你開啟知識大門、思考同探索未來世界嘅橋樑。匯聚各個領域嘅專家，一齊穿越未來科技嘅迷霧，細味歷史嘅智慧，遊走哲學、文學同藝術嘅世界，一個屬於香港人嘅知識平台。Hello， 大家好啊！咁今集未來學咧，我哋會同大家去講解一個咧，就我相信好多中意科學嘅人都有聽過，但係咧往往咧都係覺得係幾艱深嘅一個概念啊，就係叫做暗能量。嗱，呢個概念咧背後當然牽涉好多好艱深嘅一啲嘅天文啊、物理嘅知識啦。咁就喺新聞報導裏邊咧，有陣時我哋會睇到呢一個嘅呢啲嘅消息咧，我哋都好似覺得好似又有明明地咁，每次睇咧就嘗試去理解，都係硬係爭咁啲咁樣嘅。而且根據我所知咧，就係最近咧都係有一啲嘅關於暗能量嘅一啲嘅新發現咧，喺最近呢一兩年咧，就係喺觀測上邊得到咗啦。咁而且咧呢啲嘅觀測咧，似乎咧係會對我哋嘅宇宙嘅理論咧，都會有啲顛覆性嘅影響嘅。咁所以今集咧就好好彩，咁我就揾到咧阿文豪，咁我嘅好朋友咧就嚟去同大家講解下關於呢個暗能量嘅最新發展啦。咁文豪咧就係專門就係研究天體物理學、研究宇宙學嘅一位專家嚟嘅。Hello， 文豪。Hello， 係文豪啊，其實係咪最近新聞咧真係有一啲關於暗能量嘅消息咧，係會嚟緊真係會可能顛覆宇宙嘅理解嘅咧？都係㗎，因為即係近一年啦，尤其是即係舊年開始咧，就多咗一啲會議啊，或者係一啲研究嘅論文咧，開始討論一啲新嘅發現，咁都令到宇宙學界啦即係都有好多嘅討論嚇。當然啦，即係啲新發現未至於話叫做 confirm 咗啦，即係確認晒啦。咁但係就即係都掀起咗一啲嘅討論咁樣咯嚇。係啊，即係同埋我都知道，好似係有一啲嘅觀測數據咧，似乎都竟然同我哋原本以為嘅嗰種宇宙，好似話會加速膨脹啊，咁同埋係究竟暗能量係咪會個數量又會變多咗定變少咗啊？呢啲喺我自己睇嘅時候咧，就係正正就係又係即係好似明明地又係唔係好明咁樣嚇。咁所以可能我哋今日不如就由淺入深啦，咁就由最基本嘅理論講起啦，咁亦都方便可能大家觀眾咧就一齊去進入理解下呢一個對我哋嘅宇宙嘅未來啊，正正係非常之重要嘅一個嘅知識嚟嘅。阿文豪話：我哋應該由邊度講起好啊？可以講下即係佢暗能量啦呢個字啦，即係其實係一啲通常我哋講咩暗乜乜暗乜乜咧，其實都係講緊一樣嘢咧，我哋唔係好知嘅嘢嚟㗎。咁我哋俾住個名佢先嘅啫。咁所以暗能量呢個字即係要講下就講下佢歷史嘅起源啦，或者個發展啦嚇。咁歷史上面其實咧就呢個字就係一個比較一般性嘅用語，就係話去描述一啲宇宙有嘅能量啦。咁唔知係乜嘢嚟，暗，因為我哋睇唔到咁樣啦嚇。咁唔知係乜，亦都睇唔到。咁但係知道佢存在咁樣。咁最早期歷史上面其實都係來自於我哋對宇宙嘅認識啦。咁我哋知道宇宙有物質啦嚇，我哋知道嚇。咁可能大家都會有聽過，除咗我哋一般見到嘅物質之外咧，仲有啲見唔到嘅物質嘅，我哋叫暗物質啦嚇。咁但係咧，其實仲有一個部分咧，係叫做暗能量嘅嚇。咁但係咧，呢個係一個好一般性嘅用語啦。咁早期就唔係咁叫嘅。咁早期就因為咧，啲宇宙學家咧
硬係覺得咧望上天呢啲嘢都唔係好變咁樣。咁呢個我哋叫穩恆宇宙論啦，即係話即係個宇宙係穩恆不變嘅嚇，無論係好耐以前、今日、永遠都係好似唔變咁樣嚇，唔膨脹、唔收縮，乜都唔變嚇。咁呢個係好多科學家佢哋早期咧嚇，講緊係上世紀早期嘅時候咧，都係咁諗，連愛因斯坦都係咁諗嘅喎。咁但係咧有趣嘅係咩咧？就係愛因斯坦咧佢寫咗廣義相對論啦嚇。後來咧佢發現咧喺佢廣義相對論裏面咧，宇宙咧一係就係膨脹，一係就係收縮，其實係唔會穩穩定定咁樣咧，即係唔變嘅嚇。咁但係咧佢又相信宇宙係穩恆不變喎，咁所以咧佢就夾硬加咗一項，咁咧後來我哋叫宇宙常數嘅嘢，咁係可以嘅，因為原則上嚟講咧，即係如果大家對數學有認知咧，有陣時你加啲常數項咧，其實都係容許嘅理論上。咁佢就加咗一個常數項喺一個相對論裏面啦，就令到個宇宙咧既不膨脹亦不收縮嚇，咁啊就達至咗佢一個嘅即係自我嘅諗法啦嚇。咁但係後來咧就呢個哈勃即係個太空呢個觀察學者哈勃咧就發現咗咧呢一個嘅宇宙咧係膨脹緊嘅嚇，咁啊透過啲星系嘅即係喐動啦嚇，咁啊見到所有星系絕大部分星系啦都離開緊我哋嚇。咁以至到咧，即係我哋相信啊，即係宇宙喺度膨脹。咁愛因斯坦都知道呢樣嘢，後來咁就，所以佢就認為咧，佢加咗呢個宇宙常數咧，佢人生裏面其中一個最大嘅錯誤啦嚇。咁啊，所以後來咧就呢個常數就冇咗啦。咁但係冇還冇啦嚇。咁但係之後咧，其實有啲研究理論研究咧，又諗下啊，不如加翻落去，或者我哋不如考慮多一項叫暗能量啦嚇。咁即係就類似於呢一個宇宙常數嘅嚇，咁啊就呢個概念就係咁樣嚟嘅，其實歷史上面都唔知淨係科學研究嘅時候開頭咧係相信呢個宇宙係不變，因為其實由古至今即係古希臘嗰啲哲學家啊，我諗喺世界各地嘅人，因為我諗好直觀就係覺得抬頭望天就係啲星星都好似不變咁，晚晚都一樣咁樣，咁所以呢一種信念咧都真係好似原來去到好後期咧，先透過科學家嘅觀察，頭先提到就係哈勃佢見到嘅啲星星就係即係有一個紅移嘅一個現象啦嚇，即係啲光似乎好似係紅移咗 redshift 咗所謂嚇，咁就咧令到我哋發覺，咦點解所有星星咧都好似離開緊地球嘅咧？咁就去諗啊，咁其實就照計應該係有一啲嘅就出現咗一個所謂嘅叫做大爆炸理論咁樣樣嘅。係啊，冇錯，因為其實即係頭先你講我都好同意，即係其實科學家咧都有好多主觀嘅嘢咧就引入咗喺一啲研究裏面，咁以至到咧有陣時諗嘢咧都會比較直觀，就係覺得係咁樣嘅。咁所以咧其實頭先講嘅宇宙常數咧都係早期即係一啲直觀嘅一啲即係引入嚟嘅。咁但係咧後來就大家覺得咦都唔需要啦，反正嗰個宇宙膨脹或者即係都冇問題嘅咁樣嚇。咁所以後來呢個常數就冇咗啦。咁但係後來就有啲科學家又好得意嘅喎，佢就覺得雖然即係宇宙常數似乎我哋唔需要存在，但我都可以考慮佢嘅存在噶嘛，係咪？即係冇話一定唔存在嘅。咁所以甚至咧有啲人會覺得，如果呢個宇宙多咗一啲好似能量嘅嘢嚇，咁即係我哋叫暗能量啦嚇，咁會點咧？咁所以其實呢個概念咧喺早期嘅時候咧都即係間唔中都存在喺一啲嘅文獻裡面嘅。咁但係就冇一個好認真嘅睇法，因為即係始終我哋見唔到呢樣嘢啊嘛。咁理論上佢存在啫，咁但係即係佢理論上可以存在，咁但係係咪存在或者究竟係點樣咧？其實都冇人知咁樣。咁直至到98年嘅時候咧，咁就因為觀察嗰個技術咧不斷提升，咁就後來即係唔同有兩組獨立嘅天文學家發現咧，即係宇宙嘅膨脹咧喺度加速緊。咁呢個咧又顛覆咗我哋嘅睇法喎，因為我哋一直覺得即係膨脹咁冇問題，膨脹我哋知道係啱㗎啦嚇。咁但係個膨脹會越膨脹越慢嘅，因為物質咧係吸引嘅嚇，即係因為萬有引力互相吸引嚇。咁所以呢個膨脹咧就會越嚟越慢嚇，甚至咧佢可能有機會會收縮翻轉頭都唔定咁。咁啊呢個喺宇宙學家裏面咧都唔知嘅，即係唔係好有結論，究竟係一路膨脹定係會翻轉頭。咁但係咧唔需要呢個結論住，因為咧去到98年嘅時候咧就發現原來宇宙咧喺度加速膨脹喎，再次顛覆咗整個即係宇宙論個諗法，就係話一直以為我哋覺得膨脹冇問題嚇，咁啊不斷越膨脹越慢冇問題。咁但係咧竟然見到就係宇宙可以加速膨脹。咁呢個又令我哋又覺得好奇怪，究竟有啲乜嘢物質或者能量可以令到宇宙係加速膨脹咧？因為你要諗下係有排斥力嘅喎。咁當然你會排斥力諗起就話會唔會電子啊，即係嗰啲
即係磁場啊嗰啲係咪有機會有排斥噶嘛？但係唔係嗰啲嚟啊，因為嗰啲力量咧，即係我哋知道一定排除嘅呢個可能性。咁所以咧就令到我哋就會諗啊，會唔會有一啲我哋唔知嘅嘢，咁就即係促成呢個宇宙嘅加速膨脹啦。咁所以後來咧就暗能量呢個字咧就更加廣泛地使用去描述呢一個加速膨脹。咁當然啦，同時間咧宇宙常數亦都再次翻嚟咯。OK， 咁呢個因為咧當其時愛因斯坦引入係想平衡嗰個宇宙啊嘛，即係話嗰個吸引力同埋排斥力啱啱好平衡。咁但係咧，即係而家我哋見到宇宙加速膨脹，咦？我哋係咪時候可以引入翻個宇宙常數咧？咁樣咁所以咧喺過去嗰即係20幾年啦咁宇宙常數呢個概念同埋暗能量呢兩個即係概念咧，其實都係並存嘅咁一般嚟講咧，即係宇宙常數就係講緊一個即係類似暗能量係不變嘅一個狀態咁係一個常數不變而暗能量就係一個即係一般嘅概念去描述就有多一個即係能量嘅嘢，令到個宇宙有一個加速膨脹嘅結果出現咁所以咧，即係呢度我都簡單介紹咗，就係喺歷史上面即係點樣引入呢樣嘢，同埋嗰個暗能量嘅概念就係咁樣嚟㗎啦。講起呢個歷史咧，就我細個讀書嘅時候，即係大概都係90年代嘅時候咧。我好記得嗰陣時都已經聽好多啲科學嘅理論嘅講法，就係話個宇宙咧其實好可能咧係會膨脹緊啦，因為嗰陣時已經有即係宇宙大爆炸嘅理論啦，但係就未知道其實佢係加速膨脹緊嘅。咁我好記得嗰陣時啲講法就係話會係可能一路慢慢減慢個膨脹，然後咧就會反而咧縮翻轉頭就會縮。咁縮翻到去1點咁就咁嗰陣時我甚至乎印象記得好似嗰個主流嘅諗法嚟嘅，或者起碼喺我啲科普嘅嗰啲嘅讀物裏邊咧，就覺得呢個好似最合理啊！咁你因為由1點爆出嚟，咁最後會縮翻，咁而且好似頭先文豪嘅講解就係照計喺宇宙嘅呢個咁大嘅 scale 裏邊咧，應該係萬有嘅引力係 dominant 噶嘛，係即係主宰晒噶嘛，即係嗰啲電磁力嗰啲應該嚟講係唔夠力去可以話令到佢可以排斥到呢啲嘅萬有引力先啱㗎，咁所以照計好合理咧，又係一個好直觀嘅諗法，就係咁。既然咁多物質喺度嘅話，咁就應該會縮翻埋一齊啦。咁甚至乎有一啲講法，我仲記得，唔知呢個講法係有幾合理啦。咁就係縮完之後又會再彈翻，彈完之後會再縮翻咁。我記得有啲咁嘅理論咁樣。呢啲理論係咪而家冇人再講，定係點樣嘅情況嘅？其實都唔係嘅，都有啲人會講嘅。頭先講你話即係會究竟繼續膨脹，不過越嚟越慢啦。定係會收翻轉頭呢個咧？其實喺過去，我諗喺發現宇宙加速膨脹之前嗰20-30年都係一個好大嘅爭拗嚟。咁主要嗰個爭拗個焦點就係在於究竟我哋宇宙有幾多物質，而呢樣嘢咧係我哋唔知嘅。咁宇宙個物質嘅數量基本上決定就係究竟個宇宙佢膨脹越嚟越慢啦，但係一路膨脹落去啊，定係話去到咁上下佢會翻轉頭呢一種我哋叫做即係不斷循環式嗰種嘅膨脹收縮、膨脹收縮啦咁呢兩種都有人去堅持嘅觀點嚟嘅。咁都係去到真係98年知道宇宙加速膨脹咧，就大家已經就即係全部都走翻去就係加速膨脹呢一邊啦，因為唔需要再爭拗究竟會翻轉頭定咩，因為我哋知道唔會翻轉頭噶啦。咁一路就係膨脹，咁就去到一個宇宙死寂嘅狀態，因為即係一路膨脹加速就越嚟越快，越嚟越快。咁甚至咧就會扯散晒啲即係結構或者係任何嘢，最終咧佢都唔會存在，就係即係成個宇宙變咗死寂。咁呢個就係喺即係過去嗰10幾20年知道宇宙加速膨脹之後，就一定即係一直有嘅一個諗法啦。或者會唔會可以講解多少少就係嗱，咁我哋頭先一開頭都有講到就係話，我哋點解會相信宇宙係膨脹緊，係因為有見到啲星星係紅移咗啦，佢哋係因為佢哋嘅光線係比起我哋所理解嘅應該嗰樣嘢物質發嘅光咧就係紅移咗 redshift 咗，咁我哋知道咧佢應該係遠離緊我哋啦，從而令到我哋有一個好觀察得到嘅確據，知道啲星星係真係一路離開緊我哋，咁於是乎我哋知道佢係膨脹緊。咁但係點樣推測到就係話其實佢係加速膨脹緊嘅咧？嗱，呢個係比較技術性嘅問題嚟嘅。咁因為膨脹嘅速度咧，就佢可以加速，可以減速，可以保持不變嘅。咁呢個我哋就咁睇紅移咧係比較困難嘅。咁所以我哋需要睇係就係唔同嘅距離底下嗰個宇宙膨脹嘅速度。因為咧其實你睇遠啲嘅嘢咧，其實係睇早期啲嘅嘢嚟嘅。
嚇。咁啊，因為你知道光傳來你要時間噶嘛，係嘛？即係好遠好遠嘅星系，佢傳過嚟嘅時間咧，可能要用咗可能即係如果佢好遠，譬如幾百萬光年或者甚至1億光年，咁佢嗰啲光傳過嚟需要1億年啦，係嘛？咁所以你睇到佢嘅時候咧，其實係1億年之前噶嘛。咁換言之，你越睇得遠嘅嘢咧，基本上你可以想像嗰啲嘢就係越早期嘅嚇。咁我點知道佢嗰個膨脹係加速定減速咧？就係睇下唔同時間佢嗰啲即係結構究竟佢膨脹個速度係幾多？咁所以我哋有辦法咧，就係話喺唔同嘅距離去度宇宙膨脹嘅速度。你可以想像係咁樣。咁變咗你就可以睇下究竟唔同嘅時間裡面嗰個嘅膨脹速度嘅變化係如何。咁從而去得到呢一個即係呢個信息啦嚇。咁我哋點樣去做咧？咁早期嘅人咧就通常就會用一啲我哋叫做超新星爆發嘅數據嚇，因為超新星爆發嗰啲光咧係差唔多定嘅嚇。咁變咗咧，你就可以透過嗰個光度嚇，咁你就可以判斷到嗰個超新星爆發嗰個距離，咁你就知道佢幾遠嚇。咁透過度到幾遠咧，我就知道佢係幾時之前嘅一個超新星爆發嚇。咁你就可以透過唔同嘅位置、唔同嘅時間即係睇佢嗰個宇宙膨脹速度嚇，咁我就可以判斷到個宇宙係加速膨脹定係減速嘅。咁所以我哋可以咧喺即係技術上，我哋可以畫一啲線，就話加速膨脹嘅時候應該會係點，減速膨脹嘅時候會係點，即係之類。咁我哋就可以透過 fit 呢啲所謂嘅線咧，我哋就知道究竟宇宙係加速膨脹定係減速膨脹之類咁啊。呢個就係我哋應該話近年嘅一個叫做 standard model 嘅一個理解啦，係嘛？即係我哋大概咧都會相信緊呢個宇宙咧，透過頭先啱啱文豪同我哋講解嘅呢一啲嘅觀察到嘅數據啦，透過超新星嘅觀察啦，知道宇宙係真係加速地膨脹添嚇，佢唔係淨係膨脹咁簡單，佢係加速地膨脹。咁就從而咧，我哋就必須要加入一啲嘅概念，就係頭先所講嘅暗能量啦，頭先所講要加一個宇宙常數咧，令到我哋咧去解釋得到我哋觀察嘅嗰啲星星嘅移動嘅嗰個速度嚇，點解會越嚟越快咧？咁樣咁就係啦。咁如果係咁嘅話，其實近年點解又會發覺，咦呢一個諗法係又有變化咧？嗱，頭先都講過啦，宇宙常數係其中一種可能性。咁就係話喺暗能量嘅模型裏面咧，宇宙常數係其中一種可能性，就係嗰個暗能量保持不變咧。咁佢係有機會係用宇宙常數嘅形式出現咗喺嗰個嘅廣義相對論裏面嘅。咁但係咧，冇人保證呢個暗能量一定係不變嘅。其實好坦白講嚇，即係佢係可以變嘅。所以咧，其實宇宙常數或者我哋暗能量嘅即係嗰個能量值不變咧，呢樣嘢係我哋係主觀覺得係可能係咁嘅啫嚇。咁一般科學家都會覺得呢個係最簡單嘅模型啦。你可以咁講，因為當你話佢會變嘅時候，咁你會可以考慮佢點變啊嘛，變得快、變得慢、變大咗定變細咗，我哋有好多可能性嘅。但係不變咧，佢就係一個最簡單，就係不變咪不變啦，係咪啊？咁所以咧，一般嚟講，我哋話佢即係一個常數嘅形式存在咧，其實都係好合理嘅，好正常。咁我哋喺過去嗰20-30年咧，其實我哋都叫咗呢一種我哋叫做即係所謂 standard model。頭先你講就係話一個標準嘅宇宙模型，就係假設一個所謂暗能量嘅值咧係不變嘅。咁呢個就係我哋用宇宙常數嘅形式。咁所以你成日有啲科學家咧，成日會講一個即係術語，我哋叫做 Lambda CDM model 啦嚇，即係話宇宙嘅一個標準模型，我哋就叫 Lambda CDM。個 Lambda 咧就係一個即係V 字倒轉啦嚇，咁咧其實就係描述緊宇宙常數嚇。咁所以咧呢一個嘅標準模型咧，其中一個 Lambda 嗰個咧就係講緊話宇宙常數所描述嘅宇宙咧，係符合我哋一般嘅觀測。咁有啲咩觀測咧？咁過去嗰20-30年咧，我哋做咗好多宇宙微波背景輻射嘅觀測。咁宇宙微波背景輻射就係早期宇宙膨脹嘅時候嗰啲光遺留落嚟嘅啲痕跡啦。咁我哋今日都度到嘅。咁如果你打開電視機，如果以前仲係雪花嗰種咧有啦。咁你校台嘅時候咧就有啲雪花噶嘛，即係中間嘅過程裡面。咁嗰啲雪花有一小部分咧係宇宙微波背景輻射嚟嘅。咁嗰啲咁樣嘅輻射咧，我哋有辦法度到嘅。咁我哋擺咗好多。即係有幾個嘅觀測探測器咧喺宇宙裏面咧，去度呢啲輻射。咁呢啲輻射幫我哋能夠得到啲咩？就係得到唔同嘅數值，就包括我哋宇宙物質係有幾多啦，呢個宇宙常數有幾大啦，或者暗能量嘅值係幾大啦嚇。咁但係度呢啲嘢嘅時候咧，其實你係需要有一個模型去假設嘅。通常我哋就係假設呢一個所謂 Lambda CDM model，就係話一個標準模型。咁我透過假設呢個模型，我就度到嗰個 lambda 係
個值係幾大等等，咁就變咗咧，我就可以判斷到個宇宙嘅情況係點。咁但係呢個只係一個假設嚟嘅啫，好坦白講。咁佢可以唔係咁嘅形式嘅。咁最近咧就有一啲新嘅觀測啦，其中有一個項目咧叫做DESI 嚇。咁佢只係一個好長嘅名嘅，攞咗其中嗰啲字母啦，頭嗰幾個就係 DESI 咁。咁呢一個咧就係而家一個儀器就裝咗喺美國亞利桑那州嗰個 Kitt Peak 其中有一個望遠鏡嘅裏面啦嚇。咁就佢係主要係做一個叫做巡天嘅觀測啦嚇，就睇下啲星系嘅分佈啊之類。咁透過睇呢啲星系嘅分佈，因為佢有唔同嘅距離啊，唔同嘅時間又係啦，即係嗰個星系嘅分佈，你就可以更加準確去了解嗰個宇宙膨脹嗰個速度嗰個變化嚇，就比起以前嗰個方法咧更加準確。咁透過呢啲更加準確嘅數據咧，我哋而家新嘅數據咧，有可能挑戰呢一個所謂 Lambda CDM model， 就係話咧，可能呢一個所謂宇宙標準模型咧，未必係正確，因為咧，如果你假設咗呢個模型嘅話咧，佢有啲數據咧係 fit 得唔係咁理想。咁而有一啲嘅即係科學家咧，佢哋就嘗試將呢一個假設咧就拆咗佢，咁就話我哋譬如引入一啲可以變嘅暗能量嘅模型啦，咁你再擺落去嗰啲數據裏面，發現咧個 fit 係好啲嘅嚇。咁所以好啲咧，又未去到一個我哋所謂科學裏面嘅即係5個sigma嘅標準差嗰個嘅黃金定律啦。我哋就話即係你要同其他嘅理論咧嗰個相距性咧，即係個統計上面咧要有個5個標準差嘅距離咧，就未去到嘅啊。咁但係咧就而家就開始，所以點解就話有啲人開始提出會唔會宇宙常數呢個諗法其實一直都係錯嘅咧？咁而係話我哋需要有一個暗能量改變嘅一種嘅模型去即係去配合最新嘅觀測數據咯。咁呢個就係喺過去嗰1年嘅時間嚟啫，講緊下咁啊嗰個新嘅發現同埋啲爭論咁樣啦。我試下嘗試用一個簡單啲嘅方法去理解，睇下我咁樣理解啱唔啱先。即係我哋譬如話，就算中學生學一啲嘅計數咁樣咧，即係要 fit 啲一啲嘅 curve 喺要揾翻佢嗰個 function 出嚟嘅話咧，往往就係可能用個 x square 嘅 function 啊 ，x cube 嘅 function 啊咁樣。咁但係咧，你去隨住你度嘅嗰啲嘅數據去擺咗好多 plot 咗好多點喺幅圖上邊，咁你嗰個 x square 嘅 function 咧點樣 fit 極都係轉極都轉唔到，直至到咧你就唔得啦，你就要加多一個變數，可能令到佢變做 x cube 咁樣咧，你先至可以 fit 到現時我哋觀察到嘅數據咁樣。咁所以我唔知咁樣理解啱唔啱啊？就係即係其實依家因為你本來係假設佢嗰個宇宙常數係一個 constant 嚟噶嘛，一個 fix 嘅一個常數嚟噶嘛，咁就硬係 fit 極都 fit 唔到咁樣直至到咧我哋會唔會諗下就係會唔會呢個係一個變數，咁就俾咗多啲我哋嘅彈性嘅空間咧去 fit 現有觀察到嘅數據咁。唔知咁樣理解啱唔啱咧？你可以咁講，基本上就你可以想象其實就唔係 x square x cube 而係可以想象就話宇宙常數就係一條橫線咁樣去 fit 啦。咁但係咧有啲數據開始咧喺早期嘅時候咧就跌咗低啲嘅，即係越跌越低咁。咁你可以想象就係嗰個fitting curve 咧就要係曲線，就唔係一條橫線咁。所以曲線就話佢隨時間會變化啦，即係暗能量嘅數值。咁你就可以能夠令到個數據 fit 得好啲。咁但係所謂 fit 得好啲咧，你又唔好即係覺得就一定係咁一定係新嘅啱晒或者贏啦。因為我哋總有一啲叫做統計誤差嘅，因為嗰啲數據通常都有啲誤差嘅。嗰啲誤差咧睇下你係幾大嘅啫。而家暫時嚟講咧，即係早期嘅啲宇宙嗰啲數據咧，都個誤差都大嘅。咁所以點解我就話，就算你話我低咗少少比正常嚟講，咁唔代表佢一定係即係舊個模型或者個宇宙常數模型係錯嘅，就有機會係啲誤差，即係你考慮埋咧，其實佢都還可以嘅咁樣嚇。咁我哋只係話咧，而家暫時嚟講係我哋叫做喺術語上面，我哋嘅有啲張力，即係話咧呢個宇宙常數模型同數據上面咧有啲張力。咁個張力未去到一個話我哋需要去摒棄呢一個嘅宇宙常數模型嘅嚇。做 AI 做人工智能嘅研究裏邊都有個術語就係即係 overfitting 咁樣嚇，即係如果太過即係諗住貪心就 fit 到佢靚靚咁樣咧，其實有可能你嗰個公式咧諗住 fit 出嚟咧，嗰個就係其實 overfit 咗，咁就其實係呢啲純粹係啲誤差測量嘅時候嘅誤差，令到你覺得好似咁樣去 fit，其實反而嗰個唔係真相都未定咁樣。咁就好啦。咁我哋大概理解咗就係而家
即係翻嚟最新嘅數據，好似就同呢一個嘅標準模型有一個有啲嘅差異啦，有啲差距啦，但係又未至於顛覆到佢嘅一個嘅理解啦。咁其實會唔會有啲人提出咗一啲新嘅一啲解釋咧，令到去嘗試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幾合理嘅一個挑戰者咁樣嘅情況咧？嗱，其實一直以嚟都有啲人提出暗能量係會改變嘅。咁好坦白講，即係唔係話係過去一年有啲新嘅數據就突然間要彈啲新嘅模型出嚟嚇。咁其實科學家好有趣嘅地方就係你未需要有數據出現嘅時候咧，有啲理論已經存在㗎啦嚇。咁嗰啲理論嘅存在就唔係話要解釋啲咩嘅，不過就係提出啲可能性。咁呢個亦都係科學嘅可貴，就係話你唔需要話有啲數據提出就話一定要改變現有嘅嘢，而你之前應該諗定先㗎咯嚇，你可以嘅嚇。咁所以咧，其實暗能量會改變或者會增大減少啊，呢個咧其實一直以嚟都有嘅諗法嚟嘅。咁所以咧其實就唔係啲咩新鮮嘅事物。咁所以而家咧好多時候你可以就話即係科學家去睇下以前有冇一啲模型曾經提出過可以符合到嘅咧。咁暫時嚟講就冇話有一啲好即係覺得嗰啲模型係好完全配合嘅，暫時因為事實上而家都係話頭先個誤差都仲係好大，咁所以你變咗仲有好多模型都得嘅其實嚇。咁而家主要咧都係暫時就話希望將嗰個觀察嘅誤差或者嗰樣嘢嘗試消減下先嚇，咁變咗咧我先能夠可以有一啲好嘅模型去講。咁嗱最主流嘅模型比較多就都係話暗能量會隨時間改變啦。咁隨時間改變咧，即係你會多咗啲物理㗎咯，因為你如果係本身係常數嘅話咧，咁你就要解釋佢，咁你話宇宙係咁咯，咁你理論上係可以咁講嘅。咁但係如果你話佢會變化嘅話咧，任何變化咧，你喺科學上面你係需要揾啲解釋嘅。咁你唔變化啊冇乜所謂，因為唔變化係一個最簡單。咁佢宇宙一出嚟就係咁，咁你可以話我哋接受佢一個 brute facts，即係話咧係事實就係咁啦，唔需要解釋嘅。咁但係當佢變化嘅時候咧，你唔可以話唔使解釋嘅，咁好難嘅，因為佢點變化咧？即係呢樣嘢係我哋應該會有啲更加 fundamental， 即係更加基本嘅諗法或者理論去操控嗰個變化噶嘛。咁所以咧，而家睇法咧，即係咁樣睇啲數據嚟講咧，就暗能量似乎係減弱緊嘅。即係如果我哋相信呢個暗能量會改變嘅話咧，咁喺度減弱緊。咁所以減弱緊就你要揾一啲機制令到暗能量係會減弱。咁個問題嚟啦，我哋都唔知暗能量係乜，所以你話揾個物理去解釋佢點解會即係減弱咗咧，其實好困難，因為我都唔知佢係乜，我連入手位我都冇啊！即係你話知道佢係乜嘅時候，我就可以透過佢嘅特性去估計佢或者判斷佢啦。咁但係佢唔會，我又唔知佢係乜嘢嘅時候，我點樣可以判斷佢嘅特性係會減慢咧？咁好困難。所以而家好多個模型，我哋都係我哋叫比較 ad hoc 啲，即係話係求其攞出嚟或者假設佢係某啲嘢，然之後咧去估下佢係咪咁樣。咁所以比較多，我自己都有做一啲咁樣嘅估算，就係話假設暗能量係會衰變啦。咁呢個係其中一個諗法，就係話暗能量衰變，咁佢咪越嚟越弱咯。咁但係點解會衰變咧？我就冇辦法啦，因為我根本唔知佢嘅本質係乜啊嘛。咁變咗你嘅討論就去到好多時候嚟到呢一度位就停咗啦咁樣。聽落就係其實我哋對暗能量嘅理解真係太過少，從而去太少啦，係啦，冇錯。其實暗物質都有類似嘅情況，咁但係暗物質都仲有得估下嘅，因為暗物質我哋都會估計就話因為同我哋已知嘅物質咧未知完全冇關係嘅嚇，咁即係可能有啲關係啊。咁我哋都有啲標準模型嘅一啲諗法，可能可以代入去暗物質去解釋啲嘢。但暗能量真係冇，因為佢可能唔係粒子嚟嘅，佢係能量嚟嘅。咁我哋暫時嚟講，我哋冇一啲嘢真係可以完全類比於暗能量嘅嘢。咁所以咧，我哋對佢嘅本質係一無所知。咁變咗咧，我哋去揾啲物理去解釋呢啲嘢，或者嘗試揾一啲合理嘅模型去判斷咧，都好困難，好困難。咁所以而家現階段都係即係比較多爭拗，就係話個新嘅數據啊，或者新嘅觀測係咪啱啊？咁所以而家好多嘅研究咧比較多都就係話究竟新嘅數據係咪真係指出暗能量係即係減弱緊咧？咁因為有啲嘅研究嘅組別咧都提出呢個質疑嘅，即係佢哋用一啲人工智能嘅方法啊，去嘗試再分析嗰啲數據咧，佢都會提出有可能即係呢一種講法都未必係成立嘅，即係話可能其實以前嗰個嘅宇宙常數模型其實都足夠解釋嘅。咁所以變咗咧，
暫時嚟講嗰個爭拗點咧，就絕大部分都仲係喺啲數據究竟嗰個結論係咪能夠可以得到宇宙常數模型要被摒棄呢一個咁樣嘅爭拗裏面，就多過係話我哋會唔會有啲暗能量模型可以攞出嚟去解釋呢啲數據咧？暫時就即係唔係話好熱門啦呢一種嘅睇法。頭先啱啱你又提到有暗物質咧，咁我都要去再問清楚啦，就係因為往往咧就好容易去混淆嘅，即係又有暗能量，又有暗物質，咁仲有一紮就係我哋所熟悉嘅物質咁樣。其實呢三者之間喺科學家眼中係點樣分？其實佢哋嘅角色係咩嚟嘅？嗱如果大家都可能會有即係了解過啦，我哋對於物質嘅認識咧，就來自於即係我哋嘅即係化學啊，或者我哋物理嘅睇法啦，即係話元素表你認識嘅嘢係嘛，即係嗰啲氫啊、氦啊嗰啲嚇，咁係我哋認識嘅物質嚟嘅呢啲全部。就知佢嘅組成嘅粒子，譬如電子啊、質子嗰啲，我都係我哋認識嘅物質嚇。咁呢啲嘅認識嘅物質咧，你一係就擺喺元素表裏面，一係就擺喺我哋叫標準模型裏面，你都會見到佢個名啦、佢嘅質量幾多啦，或者佢嘅特性係咩，我哋大致上都知道㗎啦。咁甚至有啲我哋比較難發現嘅，我哋叫中微子，我哋都知嘅嚇，我哋都有辦法可以度到佢。咁但係咧，宇宙裏面似乎存在咗一種咧，我哋未知嘅物質，就係叫暗物質啦。我哋暫時又俾個名佢嘅啫嚇。咁就係因為點解咧？就係我哋知道咧，宇宙裏面有啲物質咧係佢有質量嘅。咁但係咧，佢就同其他我哋已知嘅物質咧冇任何反應嘅，冇任何碰撞啊，亦都唔會變成任何一啲我哋已知嘅物質啊等等。咁變咗咧，我哋知道佢存在，但係唔知佢個特性係點樣嚇。我哋對佢嘅知好少好少好少嚇。咁所以我哋暫時俾個名叫暗物質嚇。咁一啲我哋唔知嘅嘢，我哋就叫暗物質啦。喺物質世界裏面咧，即係暗物質咧佔咗差唔多八成幾以上嘅嚇，即係得翻好少啊，係一啲我哋已知嘅物質。如果你擺埋暗能量呢樣嘢咧，即係如果宇宙你知道物質同能量係互通㗎嘛，E 等於 mc²。咁如果宇宙整個宇宙嚟講咧，100% 能量物質嚟講咧，物質只係佔2成幾嘅啫。咁呢2成幾裏面咧，就有頭先講1成係一啲我哋知嘅物質啦嚇，即係其實佔整個宇宙4.9%到啦嚇，即係約莫5%少過嚇。暗物質咧就大概23%到啦嚇。咁仲有70%幾咧就係暗能量。咁所以你會見到有超過95%嘅嘢咧，其實係暗物質同暗能量嚇，係我哋唔知嘅。我哋知嘅嘢只係得佔宇宙全個宇宙5%不到嚇。咁所以呢個就係即係你可以大致想像宇宙有3種嘢，就係已知物質、暗物質同埋暗能量，就係咁樣。如果假設呢個理解係真係真嘅話咧，咁其實我哋所觀察到嘅，只不過係佔宇宙嘅幾個 percent 個零頭咁樣，咁就其實即係對我哋去認識呢個宇宙咧，其實即係俾我感覺就係根本上我哋對呢個宇宙嘅了解實在係仲係好初步啊！即係我哋根本上只不過係樣樣都係觀察到嘅嘢，同我哋俾到嘅理解咧，係有一個好大嘅落差。然後我哋就叫咁不如叫佢個名啦，就暗物質啦。咁啲暗物質就應該係 suppose 係因為我哋見到啲星體咧，就似乎咧喺佢哋互相之間又好似應該唔係好夠吸力，令到佢哋黐埋變成一個嘅銀河系咁樣。咁我哋就又加咗一個咁樣嘅暗物質嘅呢個概念。但係喺星體之間，整個喺一個大最宏觀嘅角度裏邊咧，又好似應該要再有多啲斥力。排斥嘅力先至好似夠佢哋令到佢不斷加速膨脹喎。我哋即係今集所講嘅嗰個嘅暗能量咧，我哋又要加咗落去啦。咁所以即係其實令我覺得好似其實個理論應該都即係唔係好可信啊。我自己個就咁聽落咁樣，唔知你點睇啦，文豪？即係作為一個研究呢方面嘅專家。嗱，其實係啊。如果你記得我頭先講咧，即係話宇宙標準模型就係 Lambda CDM model 啊嘛。咁頭先 Lambda 我講咗就係暗能量或者宇宙常數啦。其實 CDM 呢3個咧就唔係割裂嘅，佢係 CDM 我哋叫 cold dark matter， 就係話咧一啲凍嘅暗物質嚇。咁所以 Lambda CDM 其實就包晒暗能量同暗物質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對於宇宙一個初步嘅理解，就係話似乎宇宙咧係由呢2樣嘢咧主宰住嘅嚇。可見嘅即係話我哋已知嘅物質咧，其實對宇宙係幾乎微不足道嘅影響嚇，冇乜嘅啫嚇。咁基本上暗能量同埋暗物質咧就已經主宰晒所有嘢。咁究竟佢嘅數量係幾多咧，就會決定我哋宇宙嘅未來啊，同埋即係點樣去走向啊咁。咁你話係咪即係我哋其實好即係唔肯定啊啲嘢？其實都會有機會係㗎，因為都好多
科學家甚至啲哲學家咧都會有挑戰呢一個諗法，就係話：咦，其實你啲嘢都唔知喎，咁你點可以仲話叫做標準模型？標準模型即係話你已經係標準，即係話大家都接納佢係啱嘅。咁所以咧呢樣嘢其實喺科學界或者哲學界上面咧係有一個爭拗，就係你憑乜嘢話你呢一個叫做標準模型咧？既然你對暗物質又唔識，你又唔識暗能量係乜嘢啊？咁你淨係話我度嗰啲宇宙微波背景輻射，似乎咧就見到有一部分咧就叫暗物質，有一部分咧叫暗能量。咁但係你都係你假設佢哋存在咁嘅時候，你去度佢咁樣嘅啫。咁會唔會有個可能性就係其實你一直都搞錯咗啊？啲嘢唔係咁嘅，有另外一個理論咧就取代晒呢啲嘢。咁即係有冇可能咧？咁我唔會排除呢個可能性嘅。咁不過咧，有其中一個科學家咧就即係之前都攞過好似 Shaw Prize 就係 Peeble 啦嚇。佢提出咗一個我覺得都幾合理嘅觀點，就係話咧冇錯，你話嗰啲嘢我哋嘅理解可能係錯，係有好多可能性嘅。但係呢個機會似乎唔大嘅。個原因係乜嘢咧？就係因為當我哋假設咗呢啲嘢嘅時候咧，然之後去解釋嗰個宇宙微波背景輻射咧，其實解釋得好好嘅。嗱，如果你話要求其揾一個理論去解釋一啲，其實嗰啲數據好細嘅啫，嗰啲誤差嚇。但係如果要解釋得咁好嘅話咧，其實係好困難。如果你做科研嘅時候，你就知道，如果你求其揾一個理論去解釋一啲即係誤差好細嘅數據咧，除非嗰啲嘢真係啱嘅啫，否則咧基本上你冇咁好彩嘅嚇。咁所以咧，點解科學家咧對呢樣嘢咧係有一個幾有大嘅信心咧？就係宇宙微波背景輻射俾到我哋咧，其實一個幾大嘅信心，就係我哋相信我哋個宇宙模型咧，似乎咧如果有暗能量、暗物質咧，係一個幾好嘅解釋嚟。而且唔單單係咁，喺其他嘅數據上面啦，其他嘅觀察，頭先你講嘅星系啊、星系團啊，其實我哋都睇到有類似咁樣嘅情況。假設有暗物質或者暗能量咧，能夠解釋到一啲幾好嘅數據。所以咧，你係要考慮晒咁多嘢，其實你發覺呢個整體而且係呢啲係 independent 嘅，即係獨立嘅互相。咁既然係咁樣都能夠可以吻合嘅話咧，其實佢係錯嘅機會係好低嘅啫。咁所以咧，我個人都幾有信心咧，即係呢一個模型或者即係我哋叫 Lambda CDM 呢一個模型咧，都啱嘅。不過會有啲修正嘅，我覺得嚇，即係譬如個 Lambda 係咪真係常數呢個咧，我都唔敢講啊。暗物質係咪我哋而家理解嘅一啲即係佢完全唔碰撞或者乜嘢咧，亦都可以有一啲嘅轉變嘅。我覺得呢啲係可以，但係整體嗰個圖像暗物質、暗能量嘅存在咧，我認為即係都係毋庸置疑嘅，都係存在嘅。呢個我個人嘅睇法啦。可以試下咁樣理解咧，就係其實呢一個標準模型咧，儘管佢要假設咗兩樣我哋完全都觀察唔到嘅嘢，就係暗物質同埋暗能量嘅存在啦，但係都已經係一個足夠簡約嘅一個模型咧，去 fit 得好好嘅我哋現有所觀察嘅所有嘅數據咧。即係因為科學其實不嬲都係想追求一個越簡潔越簡約嘅一啲嘅解釋，從而咧就可以吻合到我哋日常觀察，而發覺呢一個模型咧，儘管佢係好似我頭先咁講，有呢一個即係我哋實際上唔知佢係乜嘢嚟嘅呢啲暗物質、暗能量，但係又真係咁神奇地係有。如果我哋假設咗佢存在咧，又真係 fit 得好好喎。咁所以咧，我哋就覺得好似頭先文豪咁講咧，就都好信佢應該都係會存在㗎啦。只不過我哋唔知佢係咩嚟啫。唔知咁樣講合唔合理咧？其實都可以啱嘅，因為咧頭先我講嘅標準模型 Lambda CDM 咧，其實係最簡單嘅。因為佢假設就暗能量就係不變嘅，即係就係一個宇宙常數。暗物質咧就互相不碰撞嘅，咁但係淨係得質量咁。咁呢個已經係最簡單㗎啦。其實你好難揾到個更加簡單嘅俾佢。咁而佢其實對於宇宙嘅數據 fit 得好好嘅，尤其是頭先我講宇宙微波背景輻射咧，好多人認為呢一個係一個最 rigorous test 嚟嘅，即係話係最嚴格，即係你能夠過得到咧，其實真係好犀利㗎啦。咁但係咧，我唔排除咧，就係話呢個咁簡單嘅模型咧，佢有修正嘅必要性，就係話即係可能俾啲複雜性佢。咁唔係話一定最簡單一定係啱嘅，從來都唔係嘅。只不過簡單佢啱嘅機會會多啲，因為佢嗰個我哋話嗰啲自由參數係最少噶嘛。咁但係你話如果佢有暗能量，可能會喐少少嘅，會改變嘅，咁我接受嘅喎。咁就變咗佢冇咁簡單啦，即係就可能要俾一啲即係改變嘅空間佢，咁變咗佢可能會隨時間改變咁。可能 fit 個數據更好嘅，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可能性嚟嘅。咁所以我哋永遠就係話，尋求喺 fit 得更好，同埋喺個簡單之間要攞個平衡嘅，
咁所以呢個就係嗰個兩個之間嗰個取個平衡點要喺邊度，即係話我令到佢複雜少少，但我能夠可以解釋到更多嘢嘅話咧，其實我係應該要攞到複雜少少嘅。但係如果你攞複雜少少，你解釋多嘅嘢冇乜特別串進嘅話咧，其實你就唔使攞複雜少少，攞翻最簡單嗰個就得。呢個就係我哋嗰個做科學好多時候用嘅一個最簡單嘅 approach 啦嚇。哇！咁今集真係其實即係好豐富啊！我哋即係了解多咗關於呢個暗物質、暗能量成個宇宙嘅嗰個嘅一啲嘅最新嘅理解啦。雖然係似乎有好多嘢咧都仲係有待去探測，有待去科學家咧去繼續去揾一個更加好嘅解釋嘅模型嘅。咁但係科學就係咁噶啦，永遠都係我哋冇辦法100% 知道我哋所理解呢個世界嘅方法咧係咪就係真嘅。但係就不斷有呢一種咁樣嘅尋真嘅一種嘅堅毅嘅信心咧，就即係先可以支持到好似文豪你哋咁樣樣咧，就不斷去探索咁樣。咁今集多謝晒文豪嚟同我哋講解啦，我哋下集再見。OK，拜拜。